我哋就喺義和溫泉別墅區嗰度，咁啊開車出嚟幾分鐘嘅啫，咁啊出嚟呢個三峽鎮呢個路邊啊，呢個溫泉小鎮啊，咁啊對面咧就有一間叫做百記嘅早餐店，我哋啲都幾旺啊，一早啊，呢間早餐都幾旺嘅。咁啊佢唔係燒雞啊嘛，佢係用嗰隻鐵盤拉嘅腸粉。成班朋友啊坐喺路邊啊，有老有幼，一共十幾人啦，熱氣騰騰啊，雞蛋腸。齋腸4蚊，蛋腸5蚊，蛋肉腸就6蚊，啲粥粉麵都係12蚊，炒粉炒麵8蚊起，蝦米炒銀金粉12蚊，哇真係好平！生粉同埋粉湯粉粥粉麵，嗱嗰啲咪湯圓咯，係啊，呢啲細細粒就湯圓啦。哇！好多料啊！哇，咩料都有。哇！啱啱搞出嚟嘅瘦肉啊！嗱，呢啲係台山湯圓啊，台山瀨粉啊。咁啊，有牛嘅，有豬嘅，仲有啲好似啲臘味咁嘅喎，冇魚片嘅嚇，見有魚片啊，有豬紅。仲有豬紅啊！有冇魚片啊嚇，老闆娘？哦，冇魚啊！哦，唔該，冇魚啊！哇！我哋突然之間10幾個人湧埋嚟啊！呢個師傅拉腸都拉到你睇，哇！好似表演咁，你睇。我係以為我哋本來想食燒雞拉粉嘅，不過去呢度冇燒雞拉粉，不過都差唔多嘅啫。其實食落個味道都差唔多嘅，燒雞拉粉只不過係一個噱頭嚟嘅啫。好薄啊！啲粉皮好薄。對面一個停車場好方便。早上睇啊，應該係最旺呢間嘢嘅，有遊客有本地人食嘅。咁啊，成條路我而家望落去呢條叫省道367。你一睇啊，邊隻本地邊隻遊客啊，睇到嘅。嗱，有埋點心添啊！呢啲幾錢籠啊？啲點心啊？幾錢籠啊？呢啲點心？呢啲4蚊。哦，4蚊雞。呢啲係咩㗎？呢啲賓嚟嘅。哦，都係4蚊，都係4蚊。4蚊。哦，呢啲又點心啦。幾錢條位？2個半一條。哦，2個半一條啫。哦，好，知道啊，唔該嚇，唔該。兩個半一條嘅。2個半一條。喂。好，有得食啊！有得食啊！哎，唔該曬，有得食，有得食啊！我坐你呢度。咁啊，台山呢度食品佢又唔習慣食辣嘅。咁啊，我哋外地人嚟到咧就一定食品就要配少少辣醬咁調一調味啊嘛。
呢啲辣椒醬啊，一睇就知佢自己整㗎啦。啲擺辣椒出嚟剁椒。嗱，呢啲都係幾蚊雞啊，6蚊7蚊一碟啊！呢啲腸粉。幾錢一個？31蚊。哦，我哋十幾人。1蚊。你唔食嘅阿威，你食咗啦？哦，河溫泉別墅區啊，咁啊呢度係三峽溫泉小鎮啦。今日包咗一間別墅，咁啊有5間房嘅。呢隻別墅啊，呢隻別墅有5間房嘅，咁啊可以住成10個人嘅。咁我啊已經係入住咗啦。咁我拍一拍呢個別墅周邊嘅環境。俾大家睇睇，3層高嘅有5間房嘅，每間房都帶一個私人，即係嗰啲溫泉池啊。訂咧就係2000人民幣，咁啊成座別墅啊，5間房。正對嘅呢度有一間雙床房啊。咁啊！啲小朋友啊，迫不及待已經係放溫泉水浸住啦。咁啊，呢啲溫泉水個池咧，大概係即係好細啊，2個平方度啊，算係私家池啊。咁啊，呢套別墅後邊仲有一個嗰啲兒童遊樂池啊。咁我包呢套別墅咧嘅錢咧就唔包呢一個大池嘅。呢個大池如果你要玩咧，咁就另外放溫泉水即係熱水咧，就要俾多300蚊啊！咁啊呢啲遊樂池咧，又夏天啊好啊，凍水啊，啲細路仔嚟呢度玩啊舒服啊！但係呢度嘅別墅嘅密度就好犀利啊，一棟挨住一棟啦。我哋住嗰棟啊，同隔離嗰棟嘅建築模式係差唔多嘅啊！咁啊〜呢個就係一個兒童遊樂池，1.2米深嘅，咁啊2個小朋友喺度玩緊喺度。咁啊佢啊門前嘅車位係得，好似係2個車位度。咁啊嗱，呢度一入去就一個別墅嘅大廳啦。咁啊有麻雀台，有遊戲機，我哋老人家唔識玩啊，有免費玩嘅添啊嚇。免費都唔係好識啊！咁啊呢度一個叫做2個廳啦，一個啊麻雀廳，一個飯廳，一個3廳啊會客廳。有食飯俾你煮下。咁你包咗個別墅咧，就可以煮食嘅，即係你買嘢翻嚟呢度煮啊，即係相當於民宿咁啊！咁啊呢個別墅嘅地面嘅面積大概可能有冇70-80個方啊？你講一層？哦，就呢個層。一層。哦，7層都有。70-80個方應該有啊。係啊。嗱，呢度一個大屏幕幾寸啊？呢個大概嚇。呢個幾寸？我諗70寸左右。70寸一個液晶屏嘅電視，唱卡拉 OK 有埋嗰部卡拉 OK 嘅機俾你㗎啦，提供埋唱 K 嗰啲音響設備。咁啊1樓啊呢度2個衛浴室，係套房，有裏邊有浴室嘅，全部都有浴室㗎，全部有浴室，上面全部有浴室，自己全部私家。咁啊，暫時睇咧就表面睇咧就暫時好新淨，都唔錯嚇，都唔錯係嘛？係啊，幾好下呢個箱，上3樓啦。係啊，你唔拉我拉咯。咁啊呢度有一個配電室就唔係俾你用㗎啦，嗰個啊。咁啊，可惜咧，如果老人家咧，如果你冇電梯咧，就要行樓梯上嚟啊！啲樓梯大概有10幾個級位啊！咁啊呢度就係2樓啊！咁啊2樓就2間房，
一間套房嚟㗎啦，全部有晒私密嘅衞生間啊，同埋浴室嘅。哇！仲有一個大陽台添喎。哇！呢度望翻出去，哇！呢一間房係有2個池嘅喎。哦，隔離呢度一間房，隔離呢間房就用呢一個池。係阿叔，你住隔離呢度啊？你住嗰間？哦，我住隔離呢度。哦，呢度可以等陣放水浸㗎啦。要浸你就放水。係啦，而家我啱洗咗咗喎，頭先沖。係啦係啦。咁啊，哦呢間房係呢個池。係啦。就搞好晒衞生㗎啦。即係搞好晒話，我哋放水就浸得㗎啦。放水叫做係咁洗一洗啦。係啦，洗一洗佢啦。哦，咁啊，2樓咧就。你同邊個啊？我自己一個咯。哦，你一個人。哦，我自己一個因住一間房咯，夠晒住咯。夠晒住。咁啊，呢度3樓啊，301、302。佢冇拖鞋跟你啲啊？啊，冇理由冇拖鞋嘅噃。一係就放喺衞生間嗰度，係嘛？衞生間嗰床頭櫃下邊有。係咩？係咯。哦，你呢度入邊就有一個私密嘅。私密嘅，你哋外邊，你哋其他嗰啲就拗外邊。係啊，拗嘅。拗晒嘅。拗晒。哦，嗱，呢個私密嘅都好大喎。係啊，我中意私密。梗係啦，呢度啊點浸都得噶嘛，啱啊！你兩公婆啊。呢個浴室大啊。係啊，呢個浴室大喎，呢個浴室就係啊。落緊啦，佢呢度瀡出嚟。哦，瀡出嚟，你慢慢瀡啊，咁又唔係你今晚有排瀡啊？係啊。會唔會啊？鹽嘢啲水都冇結咗，可能下邊啲放得多啊。係咩？佢慢慢一齊。咁啊，等一等睇下，提早放定先啊。係啊。哦，嗱呢拖鞋。係啊。OK 啊。哦，呢部冇電視機喎，你間房。呢個冇電視機。哦，呢個冇電視。哇！3樓呢2間房係有個觀景台休息，2張凳一個玻璃台。哇！呢個景係靚啊，呢個。哦，呢個 view 係靚啊，望到三峽溫泉鎮嗰個標誌塔啊。